好多人都問我，點解你哋商會咁騎呢？硬係都要倒塌咁早開會？人哋啲搞人物商會都堅持喺晏晝或者 Happy Hour， 點解我哋係堅持喺朝頭早準時7點呢？係呢？你話點解呢？點解我哋可以堅持朝早開會，人哋唔會咁做，甚至係想做都做唔到呢？因為朝早開會係有佢嘅原因，甚至係功能嘅。所謂無利不早起，5點半起身，7點鐘開會好辛苦咩？如果我話俾你聽有金執，凌晨3點你都起身啦。所以重點並唔係咪早會，重點係呢個會能唔能夠提供價值。而晨早機制就係令到呢個會更有價值嘅地方，因為佢可以篩走一啲唔認真嘅人，一啲唔肯付出嘅人，一啲連早起都嫌辛苦、諸多藉口嘅人。試問你又點會想識呢啲人，放心交嘢俾佢哋做，同佢哋合作呢？而且你話朝早清清醒醒傾生意好啊，定係夜晚喺卡拉 OK 飲到啤啤呼傾嘅好呢？喺早會傾，大家精神爽利，應承過嘅都係深思熟慮嘅商業決定。夜晚飲咗幾斤紅酒白酒，一時口嗨應承咗嘅，第二朝走醒咗問翻佢，咁仲算唔算數呢？對方仲記唔記得呢？而且朝早開會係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運用，早上傾嘅商業決定，晏晝就可以返公司執行，非常有效率。當然晏晝都可以開會，但係就佔據咗日常嘅工作時間，所以朝頭早開會真係一舉幾得㗎。咁你哋一定會問，既然你講到早會咁好，咁點解咁多商會係得你哋會咁做？梗係啦，講就容易，要做到好難㗎。如果唔係有好嘅系統，吸引到大量嘅優質會員，創造到大量嘅成功商機，邊會有咁多人喺長年累月個禮拜咁早起身啊？你估淨係你識諗識計數咩？商會有幾千個成功嘅老闆就唔識計，揾唔到價值，但係又留喺度咯。所以能夠長期存在，必定係有佢嘅原因。成功係冇僥倖㗎。我係 Anthony Liu，香港 BNI 高級董事顧問，關注我，同你分享更多人物心法。